The Busana Terrace 係位於沖繩北邊嘅名護，其實係非常之接近恩納村㗎。呢度最近嘅酒店係好出名嘅 Ritz-Carlton， 但係傳聞當年李嘉誠嚟沖繩玩嗰陣，都係揀呢間 Busana 而唔係去 Ritz-Carlton 㗎。我哋一直對呢間酒店有猶豫㗎，係因為佢舊得嚟，價錢非常之昂貴。不過當我哋住咗200間沖繩酒店之後，明白到咦，原來 facility 嘅新舊並唔係代表一切嘅。老牌酒店就有老牌酒店嘅價值嘅。我哋今次為大家開箱 Busana， 大家望下呢度就知啦。佢佔地非常之廣，我哋帶大家睇下呢度嘅設施先啦。真係唔可以有期待嘅，得有期待嘅就係失望。一樣價錢，我一定住。我為大家犧牲色相，好熱啊喂！犧牲下冇計啦。我介紹下呢度啲設施先，大家見到有個咁大嘅泳池，其實咧小朋友已經覺得好玩，因為咧佢嗰度上滑梯喺度咧，佢有分上邊同埋下面兩個池㗎。泳池行埋去咧就係佢哋個 shop， 咁咧有泳衣啦、拖鞋啊嗰啲嘢賣嘅。佢哋亦都有個 gym 喺度啦，有一個yoga studio。然後佢亦都有自己嘅 boat snorkeling， 即係搭船出去嘅浮潛，但佢價錢仲貴過清潛，而且咧佢係只不過喺呢度出去，唔係清洞啊，即係唔係有啲咩好特別嘅景點。所以咧，大家如果想玩浮潛啊、體驗潛水，都記得揾翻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嗱，泳池咧就唔係全年開放㗎，如果你冬天嚟嘅話咧，佢哋有個 indoor pool， 大家都仍然可以游水嘅。只不過咧，呢啲泳池嘅 facility 並唔係 Busana 出名嘅地方。咁乜嘢出名呢？跟我哋嚟啊 ！Busana 貴過呢度旁邊其他嘅同級豪華酒店，點解呢？係因為佢喺正個沙灘旁邊，一落嚟就係啦，一落嚟就係一個好大嘅沙灘啊！嗱，但係講明啊，大家如果要平嘅話咧，隔離就係 LCH 酒店，嗰度應該係呢度嘅4分1價錢嚟嘅啫。平有平住啦，但係呢個沙灘亦都唔係呢一間酒店嘅賣點。我哋帶大家睇呢度最出名個賣點喺邊度？呢間酒店最靚影相個位就喺呢一個海中展望塔啦。其實呢一個位呢係政府半政府管啊，所以其實任何人都可以嚟㗎，只不過酒店離呢度實在太近啦，你行路過嚟或者喺度搭啲 shuttle bus 過嚟係非常之快，大家可以喺度影下相 hea 下，當然亦都可以行到去個展望塔下面睇下個海嘅，同埋呢度黃昏影相亦都有翻風味㗎。阿梁師奶，你叫神操嚟啦！我啲犧牲色相嚟俾你影咋，咁我唔會好似啲大陸阿媽咁樣喺度跳廣場舞㗎，你放心。其實 Busana 咧最誇張嘅係佢有8間餐廳同埋4個吧，即係咧你唔需要喺恩納村外面揾餐廳食飯。喺酒店裏邊已經可以搞掂㗎啦，而且咧佢有啲餐廳咧耐唔耐會揾米芝蓮嘅廚嚟助陣啊客串咁㗎。但係咧個價錢就真係有少少揦脷啦。我哋今晚應該都唔會喺度食㗎啦，因為由揸車上名護麥當勞咧3個字車㗎咋，嫌太貴咧去名護麥當勞啦。我哋今晚食麥當勞啊？Not bad。咁我哋煲個早餐嘅，食埋早餐再睇下點啦。我哋仲未介紹房喎，老細。講到好似完晒咁嘅。我介紹房先啦。哇！影相靚過真實喎。咦？咁好服務嘅，仲好服務過酒店喎。點解我要一路酒店開箱一路喺度飲咖啡咧？因為呢間酒店 Busana 嘅 mini bar 咧係舊式嗰隻 mini bar。全部都係要另外俾錢㗎，唯獨是咖啡 capsule 同埋樽裝水可以打電話去攞多啲。咁我哋咧就 cheap 精啦，就飲多啲咖啡啦。佢呢個浴室又幾靚嘅，雖然咧因為始終有啲歷史，咁呢啲嘢都係
好耐以前嘅 design 嚟㗎啦，但係咧，我覺得佢算做得幾好。除咗有得浸浴之外咧，仲可以有個企缸喺度 shower 嘅。我個人係幾中意佢個浴室，真係幾靚幾舒服。好啦，浴室出嚟咧就有呢個 closet 夾萬啦、拖鞋啦、衣架。然後我哋就2張 double bed， 咦唔係喎，咁似 single 嘅。咁我哋 book 咗2張床，但係咧佢就唔係出邊咁俾2張 double bed， 佢其實2張 semi double， 即係細啲㗎。而家見到個光線好似好光咁啊，嗬！但係咧其實佢淨係得呢2個 bedside lamp， 一個 floor lamp。我哋 expect 咧今晚間房會好暗。我相信咧，爹爹會再影俾大家睇夜晚係乜嘢樣嘅。其實呢度咧算係幾闊落㗎啦，因為咧有張2人梳化，仲有一個可以晾腳梳化。咁跟住出面咧係有凳坐啦，望住嘅係街景。作為遊客，其實如果咧個房價差大概10% 左右，係值得選擇海景房嘅，因為咧間房裏邊真係靚好多嘅喎。咁但係酒店開箱片咧，清潛贊助，咁我哋就慳得就慳，最主要試佢嘅呢個 service 啊嘛。呢度有8間餐廳，咁我就睇過啲餐牌啦。基本上人均消費咧，起碼3萬yen，仲要你加飲嘢咧，可能係唔止你講緊3萬幾yen一個人。咁即係我哋2個人要淨係食飯都6萬幾，咁我哋覺得有啲太貴啦。我覺得最平嗰個咧係夜晚食 buffet，但係都要9000yen一個，咁我就覺得唔需要。所以頭先爹哋講得啱，佢估我哋今晚應該都喺出邊食，係。不過咧就唔係麥當勞，我哋揸車4分鐘咧，想去一間食沖繩居酒，睇下有冇位啦，希望有啦。如果唔係就真係麥當勞再加 Family Mart Lawson 嗰啲㗎啦。好彩咧房價係包埋早餐嘅啫，咁我哋真係啦，食埋早餐再同大家講。The Busana Terrace 咧好多日本人中意，喺網上面大讚佢服務非常之好。佢哋同一個集團嘅 MB Gallery 啦，同埋 Atta Terrace， 我哋都好中意，尤其是 Atta Terrace 咧，真係超級享受。就算去到恩納村嘅 Moon Beach， 比較又係大型嘅，都唔差㗎。不過今次呢個高階嘅 Busana 咧，坦白講，我哋有啲失望啦。差又唔係差嘅，不過簡單啲咁講，除咗個沙灘泳池之外，真係冇其他理由要住呢度。首先講下個地理位置先，呢一度嚟 Junglear 大概30分鐘，去水族館大概45分鐘，揸車嚟我哋清潛26分鐘啫。因為呢條片係我哋清潛 Best Life Okinawa 贊助嘅，所以我哋可以好辣咁去評價呢間酒店。哇！唔好意思啊，新人想潛水啊！揾清潛啦，清潛全部都係中文溝通，的確安心方便。酒店咧其實係好耐歷史㗎啦，但係我哋覺得佢個設施維持得非常之好，房間基建保養得好之餘咧係好乾淨。我哋赤腳踩地下係覺得超乾淨，真係可以話係一塵不染。呢個係好讚 ，housekeeping 做得好好。冷氣好夠凍，係真係好凍。光暗度方面咧就冇我哋最初想象咁暗嘅，主要佢每一張床有個 reading light 咧，起碼坐嗰度覺得好光，所以琴晚其實覺得幾舒服嘅。Internet 好快，不過咧佢就唔需要 password。為咗安全起見，我連咗之後即刻駁翻 VPN。而 VPN 咧，我哋會介紹 NordVPN。NordVPN 咧，我哋喺加拿大啦、加勒比海都試過，佢嘅速度真係好快㗎。大家可以喺 description 下面咧揾翻我哋條 link， 用我哋條 link 加入嘅話咧，永遠都會比 NordVPN 嘅官網多1個月免費使用㗎。爹爹話大浴場望住個海好好浸喎，女人又係唔好意思啦。我哋只係望住個沖繩紅磚屋頂，不過都好浸嘅。出到嚟冇冷氣，行嚟呢度搭 lift 翻房。大浴場出嚟之後好熱㗎嘛，一路有冷氣翻房爽啲。呢度就會過一個熱河。Busana 酒店咁貴咧，我哋一路以為，咦係咪因為佢服務真係好好咧？
但係嚟到呢，我哋係 O 咗嘴㗎。我哋 check in 呢，大概由嚟到去到可以上房用咗15分鐘，中間呢有好耐嘅等候時間，係唔知喺度等乜嘢㗎。而其實當日 check in 呢，包埋我哋2組到啫。南亞人服務態度好好，日文溝通冇問題，而且係好有禮貌。不過去到英文咯，調翻轉我聽唔明佢噏乜，同埋呢都係仲係比較 green 嘅。到最終同我哋 check in 嗰個阿叔嘅態度呢，就真係去到有啲問題嘅地步啦。冇笑容之餘呢，係好倔下。爹哋見到佢個樣呢，有少少惡添。我呢，就淨係望咗佢一眼啫。不過呢，作為一間高級酒店，我哋就唔係好明點解俾一個咁樣嘅態度嘅阿叔呢，去同一啲客人去 check in 嘅。早餐負責炒蛋嗰個員工呢，係薄炒嘅樣嚟㗎。另外咧就係房間得1條鎖匙咁大把，所以咧就有啲唔方便嘅。房間嘅床得6尺，所以咧如果你係高過6尺，或者你係5尺10寸、5尺8寸，你都有機會覺得係唔夠長㗎。而且有個好奇怪嘅地方，佢隔音好差，上面咯咯聲，隔離間房咯咯聲，我哋都聽到。早餐唔使講啦。超失望。作為一間啲 reputation 都好唔錯嘅酒店，應該咁講，評級應該幾高嘅酒店，佢居然個早餐咁樣咧，我係好失望嘅。因為佢嗰個 selection 咧係少到都唔知揀乜嘢嚟食嗰隻。然後呢動線好奇怪嘅，佢沙律吧下邊咧係冇碟俾你攞嘅，然之後咧我喺隔離攞隻熱碟去裝沙律，O 個嘴。總之基本上除咗果汁嘅選擇數量係正常之外咧，其他嘢都係比較少㗎，然後佢每一樣嘢咧，好似喺度玩精緻咯。只不過咧，佢嗰啲熱嘅洋食，譬如唔知土巴圖乜嘢啊，嗰啲 end up 望落去都係一撇撇，又唔係覺得真係好精緻喎。然之後你覺得點解選擇咁少？然之後個樣又唔係咁好食咧。我唔知大家咧，如果真夏天嚟到住8、9萬嗰陣時，見到個早餐咁，會唔會好嬲咧？我哋真係諗咗好耐，點解日本人會覺得佢哋嘅服務係非常之好嘅呢？後來咧，我哋就留意到呢間酒店同新開嘅 PGM 有好多相似嘅地方，酒店嘅建築啦、設備啦、泳池嘅 design 啦，甚至價格定位都好似㗎，有少少 déjà vu 嘅感覺。我哋有啲懷疑會唔會 PGM 咧搶晒佢哋非常之好嘅員工呢？唯一 PGM 冇嘅就係海灘。冇比較就冇傷害嘅。如果你耐唔耐嚟沖繩，淨係住1、2間酒店，你都會覺得 Busana 幾好㗎。不過其實附近嘅 Hyatt 同埋 PGM 係做得更加好。如果 PGM 攞90分嘅話呢， Busana 應該係70分左右。我哋喺餐廳食早餐嗰陣，見到有啲上咗年紀嘅員工，佢哋態度真係非常之誠懇同埋親切。我哋就喺度諗，會唔會咧李嘉誠喺度住嗰陣時係接受到嗰一種嘅服務呢？如果係嘅話，我會了解點解佢會揀 Busana 㗎。10幾20年前，沖繩咧冇乜好高級嘅酒店，咁 Busana 當時咧就會係一間比較 top 嘅酒店嚟嘅。但係10幾20年之後，佢嘅服務同埋硬件已經俾好多酒店超越咗啦，非常之可惜。長江後浪推前浪。我哋真係諗唔到要揀 Busana 嚟住嘅原因，唔知有冇人住過 Busana 呢？你哋嘅經驗當時係點呢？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翻俾大家。